個全港嘅遊人，因為去銅鑼灣啦，跟住去咗朗屏啦，而家去沙田啦，依家又去翻銅鑼灣啦，係 crazy 啊！我想講一個車費。就而家去大廳先啦，因為好多貨喺沙田綠色區。整咗呢個夾，啱啱我先整完夾咯。其實我係冇 expect 過我整完個咁靚嘅夾要送貨咯。以前係我嫲咧打完麻雀成日咬手，但係依家唔知係咪佢越執越多咧，我就冇乜點樣食，唔知佢仲係咪咁味。而家已經係夜晚11:03啦，我揾到一間夜市咧係現點先收嘅，所以我哋 let's go。辣咧，我見佢整咗好耐，好似好好食咁。好中意食甜不辣，呢個係包菇。大概勁多芫茜葱，有啲泡麵好好食咁。